大家好，歡迎收睇溫哥華港燦生活，我係 Hazel。咁我開呢個 channel 嘅主要原因呢，就係因為踎凳，係因為係想記錄一下自己嚟咗溫哥華大半年啦，自己適應溫哥華生活嘅心路歷程嘅。咁講下我背景先啦，我喺香港出世嘅，喺香港土生土長啦。咁幾年前呢，就識咗我老公啦，結咗婚之後呢，我就喺上年嘅年尾過咗嚟定居嘅。我係嫁過嚟㗎啦，老公呢就係土生嘅 CBC， 比起好多舉家移民嘅朋友或者從來冇喺外國生活嘅朋友呢，我嘅適應係相對會比較輕鬆少少啦。咁加上我之前喺香港係自己一個人住啦，工作嘅關係，我嘅適應力係比較算好啲嘅。而且我亦都有另一半幫手啦，佢就可以令到我比較容易去理解同埋明白呢度嘅好多文化啦。但係始終咧，我自己都需要有一啲獨立面對問題嘅時候嘅，無論係喺文化上啦、生活上啦、語言上啦，甚至乎係情緒上咧，我都係需要靠自己去用一啲方法去調節啊，或者去適應嘅。咁拍片咧就係其中一個方法，可以俾我去抒發下自己嘅感受啦，同埋記錄下心路歷程啦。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或者同我有差唔多經歷嘅朋友，咁都歡迎你哋可以一齊睇下嘅。作為 channel 嘅第一條片咧，我就唔講太深入住啦，我就老土少少講下呢一邊嘅天氣先啦。咁天氣係點樣影響我嘅生活啦？可以有啲乜嘢活動啦？甚至乎係點樣影響到我情緒呢？咁對於我自己嚟講咧，我個人係比較中意夏天嘅。年紀越大越怕凍，你嬲住先啦。咁所以咧，有部分嘅人咧，佢哋會選擇半年住喺溫哥華啦，咁或者半年翻香港咧，或者自己嘅故鄉啦，咁都係因為怕凍咯。咁你話冬天係咪真係超級凍呢？我又覺得未有去到多倫多嗰種啦，多倫多係比較熱就比較熱，凍就比較凍嘅。咁溫哥華最低咧就去到大概0度左右。咁你可能會話咁咪會落雪咯？我想試下白色聖誕喎。但係其實溫哥華咧並唔係過白色聖誕嘅，因為溫哥華係喺1月先至會整個地區落雪啦，咁大部分嘅時間咧係落雨比較多嘅，咁所以佢哋都會有另一個花名叫 Vancouver 啦。除非你上雪山啦，咁雪山就一定會有雪啦。咁玩雪咧都係呢度最大嘅活動嚟㗎啦，冬天。咁玩雪就當然有滑雪啦。咁滑雪嘅話，如果大家想去嘅都係去嗰幾個比較出名嘅雪山。我自己有去過嘅就係 Mount Simon 同埋 Cypress 啦。咁另外都有去過 Whistler 嘅。Whistler 就比較貴啲嘅，佢係一個滑雪嘅度假村啦。咁又的而且確又真係幾好玩嘅，亦都係世界聞名啦。咁但係其實如果你係好似我呢啲咁樣純粹係諗住玩下打下卡咁樣咧，Cypress 同埋 Mount Simon 其實都好夠啦。咁如果你話我直情真係唔識滑雪嘅，都可以玩雪兜嘅。我覺得唔需要去到雪山玩咯，因為如果你揀正大雪嗰幾日咧，你去屋企附近嗰個公園啊，你會見到有啲山坡咧已經係鋪滿晒雪。其實有好多小朋友都應該拉埋個雪兜去玩㗎啦。咁呢個亦都係唔使錢啦。另外唔玩雪嘅話，亦都可以去溜冰嘅。我自己就唔係好在行啦，純粹係細個有玩過 roller。我 roller girl 嚟㗎喎。節日方面咧，呢度咁當然就係過聖誕節最開心啦。咁佢哋都會過 Thanksgiving 嘅。對我嚟講咧，就係可以買平嘅。但係你話最中意當然係聖誕節啦。呢度始終係西方國家啦，咁佢哋都比較重視嘅。我最中意咧就係 Christmas market 啦。咁 Christmas market 其實你話咩做咧？主要都係去感受下氣氛啦，食下嘢啦。我覺得已經好開心。咁平心而論，呢度嘅聖誕燈飾咧，就當然冇香港嗰啲咁靚啦，因為香港嗰啲實在係太 creative，好俾心機抌好多錢落去嘅。呢度就係比較多係用唔同嘅燈咁樣放晒喺一個地方，咁樣就係聖誕燈飾啦。咁但係都可以感受下氣氛嘅。咁我自己最中意呢度嘅聖誕燈飾可以算係 Capilano Suspension Bridge 啦。首先佢個吊橋就自己本身已經好靚啦，咁佢聖誕節咧就會加咗啲燈喺側邊，咁佢入邊個公園都會好多燈飾嘅。咁如果聖誕打卡嚟講咧，都係一個好地方。咁至於生活上面咧，有雪嘅話咧，就要鏟雪啦。鏟雪對於我嚟講咧，就暫時冇乜關係嘅，因為我而家住緊 apartment。如果你係住 house 嘅話咧，撞正大雪嘅時候，可能就要成日都鏟啦。
至於溫度方面咧，凍其實都唔算係太辛苦嘅，因為其實呢度暖氣比較多啦，就算喺屋企啊、餐廳啊、商場啊，周圍都係暖氣嘅。其實你真正需要感受到好凍嘅時間，如果你唔喺戶外咧，其實都 OK 嘅。而且佢呢度啲空氣係比較乾啲啦，就唔似喺香港嗰種濕凍咧。因為香港嗰種濕凍咧，就會令到你有一種刺骨嘅感覺嘅。但係呢一度比較乾咧，你又唔會凍到話真係入心入肺嗰種咯。所以我好怕凍，但係呢度嘅凍咧係覺得冇咁辛苦嘅。皮膚嗰方面咧，有好多人我知道佢哋都會承受住一個問題，就係太乾啦。咁但係我自己又比較好彩啦，咁純粹係需要搽多啲潤唇膏啊、hand cream 啊、body lotion 咁咯。對於我嚟講，如果我都要搽 hand cream 嘅話咧，就幾嚴重啦，因為我係一個手汗怪嚟嘅。另外咧，有一個好大嘅分別就係我夾完眼睫毛之後咧，會更加持久啊。喺香港咧，嗰啲濕度咁高咧，咁我嗰啲眼睫毛咧，基本上夾兩夾之後咧就會掉翻落嚟噶啦。但係呢度咧又冇呢個問題，其實係一個好事嚟。去到情緒方面啊，點解我係比較中意呢度夏天多過冬天呢？其實我係可以稱得上我係好唔中意呢度嘅冬天嘅，主因係因為日短夜長啦。佢哋呢一度係大概下晝4-5點就天黑，要去到第二朝嘅可能差唔多7點左右咧先至天光嘅。咁而且咧冬天係經常性落雨，落雨好心塞啊！咁如果你係好中意陽光啊，唔中意陰天啊，怕凍嘅朋友咧，咁就千祈唔好選擇喺冬天開始過嚟定居。由於我咧就正正選擇咗冬天過嚟，咁我亦都經歷咗呢度本地人都會經歷嘅1月份嘅抑鬱啦。呢一度嘅政府亦都好好啊，佢哋直情係有埋熱線咧去提供呢個情緒支援嘅。咁可想而知，其實有呢一個困擾嘅人係好正常。咁就因為落雨啦，好凍啦，冇心情出街啦，再加上上年因為有疫情嘅關係咧，好多嘢都唔做得啦。而我咧又中意四圍去，又唔中意冬天着勁多衫，幾乎咧我每一日咧都係會嫌呢度太凍，掛住香港可以着短褲背心出街啦。所以冬天會覺得悶同埋一種好困住嘅感覺。我甚至乎係覺得係好唔中意呢一度。好想咩都唔要就飛返香港，係直到呢個春天開始到啦，氣溫就回暖咗少少，日短夜長嘅情況亦都係開始改善咗，可以出翻多啲街咧，咁個心情就自然真係會好好多。咁當然天氣只係其中一個原因去影響我嘅情緒得咁緊要啦。咁遲下咧，我就會再喺另一啲片度再講下我自己情緒係點樣轉變同埋點樣去適應嘅。講翻個天氣先啦，我個人就認為如果你要過嚟咧，就最好揀春天3月份或者打後夏天嘅時候先至過嚟咧，係最完美㗎啦。香港人比較舒服嘅係春天同埋秋天啦。咁溫哥華嚟講咧，我覺得最舒服就係夏天嘅。佢哋嘅春天同埋秋天咧就比較香港咧係算凍啦，大概係10度左右啦。有太陽嘅時候就唔凍嘅，夜晚咧就會似香港嘅冬天添咯。但雖然溫度係比較低啲，咁但係比起1月或者2月嘅時候咧，已經係舒服好多。天氣好咗咯，有啲咩做咧？自己就比較中意出去影下風景啊，影下花啊，打下卡啊，做嗰啲港女嘢啦。咁無論你係喺街啦，或者係喺公園啦，或者去啲農場咧，你都可以影到好多好靚嘅風景嘅。春天嚟講咧，3、4月開始咧就會有櫻花啦。咁5月咧又會有鬱金香啦。咁6月咧就可以去摘士多啤梨或者摘藍莓啦。去到7月咧又有薰衣草啦同太陽花。去到11月咧就可以影秋葉啦、紅葉啦，比較出名嘅楓葉啦。咁我覺得比較特別咧，就去到10月咧就可以去 Pumpkin Patch 啊，就係去南瓜田咧就摘南瓜啦。咁因為佢哋都會慶祝呢個萬聖節嘅，所以如果好似我呢啲港燦咁中意影相咧，呢度係都算係一個打卡嘅天堂。其實對於我自己或者好多本地人嚟講咧，溫哥華嘅夏天就係呢度最好嘅時光。咁因為佢又唔會太熱啦，夜晚亦都會涼嘅。咁除咗今年突然間出現咗一個好異常嘅超熱40度嘅高溫嗰幾日啦，咁嗰幾日我或者呢度啲人係點過咧？其實呢度80%人啦，我諗都屋企係冇冷氣嘅，因為其實根本就唔需要，一路都係好涼噶嘛。
咁就算係呢一啲SkyTrain 啊，就算係巴士啊，佢哋有啲地方咧係冇冷氣嘅。嗰幾日咁熱嘅時候咧，咁屋企又冇冷氣咧，其實風扇咧都係廢㗎啦。咁全部人咧就出晒街就嘆冷氣啦，甚至乎有啲人係 book 咗啲冷氣酒店啦。咁嗰啲冷氣酒店係俾人 book 到 full 晒咯。我就係其中一個出咗去商場嘆冷氣嘅人嚟嘅。就最好笑係有陣時我唔想搭 lift 啦，咁我就行樓梯啦。咁樓梯咧又有冷氣嘅，我直情見到有個女人咧就即係鋪埋張氈咧喺後樓梯度嘆冷氣，跟住見到我 say sorry 咯。日頭咧由自海日頭咧我就直情係去咗商場啦，咁食埋飯先翻屋企。咁去到夜晚咧係瞓唔到覺嘅，我係從來都唔可以唔冚被瞓覺，但係嗰幾日我係真係冇冚被瞓覺啦。然之後瞓下係熱醒咗，咁最後我哋就用咗個方法就係攬住啲冰袋瞓覺啦，咁就瞓得着啦。然後我就發現其實呢度原來都真係可以好熱嘅。可能個天咧聽到我一路嫌呢度太凍咧，嫌咗大半年咧，跟住佢就醒咗呢3日超熱嘅氣溫俾我嘆，等我收聲。好，我應承你。咁至於平常嘅時間喺夏天有咩做呢？其實對於我嚟講，就算去餐廳outdoor坐下飲下嘢啊，咁我已經好開心噶啦。如果想再做多啲嘅話，可以去下野餐啦，因為呢度嘅公園同埋草地都比較多啦，都可以去沙灘，因為呢度溫哥華係喺西岸啦，咁去沿海呢，咁佢就會比較多沙灘嘅。咁我自己去咗幾個啦，近期比較中意一個沙灘就係 Spanish Banks 啦。呢個沙灘咧係好長嘅，而且咧佢係有 free parking 啦，咁所以今個夏天咧我都比較常去嘅。咁我另外都可以出一條片專去介紹呢個沙灘。咁除咗沙灘之外咧，佢哋亦都會有啲 outdoor pool 啦。咁如果你唔中意游鹹水嘅話，其實呢度啲 outdoor pool 都好好玩噶。如果想辛苦少少嘅，咁可以去行山啦。我自己都有行過幾個山啦。最近就行咗一個好有印象嘅，就係去咗曼斯摩啦。咁曼斯摩頭先提過咧，就係雪山嚟嘅。咁去到夏天咧，啲人都會去行山。其實甚至乎冬天啲人都會行嘅。咁但係我就唔係咁想咯。我最近喺6月嘅時候，好熱嗰幾日嘅第一日咧，我就行咗曼斯摩嘅。咁佢就係仲未融晒雪嘅，咁所以一路行上去嘅時候咧，都仲係有雪咯。咁因為其實我哋喺嗰個雪道嗰度行，基本上冬天就係喺嗰度滑雪噶啦。咁而家就融剩一堆堆雪咁樣啦。咁行咧又唔係太辛苦嘅，行大概半個鐘至9個字咧，行到上面咧有一個好靚嘅地方咧，就係叫 Mystery Lake 啦。本身咧係一個湖啦，冬天嘅時候佢就結咗冰。咁而家咧差唔多夏天嘅時候咧，就會開始融雪啦。咁當佢溶嘅時候咧，就會變咗一個好細嘅冰湖啦。你會見到有啲人咧，直情係帶埋啲浮床啊，換晒泳衣咧喺嗰度游。對於我嚟講咧，就嗰啲水真係超級凍咯。咁如果你話浮床喺上面浮下 OK 嘅，但係游水咧，我諗我就難搞啲啦。另外呢度咧好受歡迎嘅活動就係 camping 啦，camping 就自己帶營去紮營啊咁樣啦。另外咧亦都會好興咧去租下一啲 cabin 啦。或者 Airbnb 咧，咁可能過一晚咁樣。咁呢度就係啲加拿大式嘅 staycation。如果 camping 嚟講，露營咧，其實呢度好多公園咧都有好多好嘅設施嘅啫，甚至乎你又可以沖涼，係有暖水嘅。咁除咗 camping 之外咧，我試過 glamping 嘅。glamping 咧就係呢一種啦。咁我嗰次去嗰個地方咧就係叫 Sunshine Coast 啦，係一個好 peaceful 嘅地方嚟嘅。咁如果冇去過朋友，我都幾推介你。咁夏天咧，我自己最喜愛嘅活動咧就係 barbecue 啦。無論你會見到啲人去沙灘啊、野餐啊、camping， 甚至乎自己屋出面啊、花園咧，你都會見到好多人喺度 barbecue 緊嘅，不斷咁樣係咁放啲香氣出嚟啦。咁所以其實呢度夏天咧，真係都幾多嘢做，幾開心嘅。總括嚟講咧，其實呢度係一個四季分明嘅好地方啦。咁對於中意大自然嘅人嚟講咧，其實係一個低消費但係又可以好開心嘅地方嚟嘅。咁只要肯用一啲時間去發掘一下可以做嘅嘢啊，咁都唔係好多人或者早排甚至乎我自己口中嘅所講嘅溫哥華好悶啊，淨係適合啲退休嘅人嘅咋咁樣。咁我嚟緊都會揾多啲活動做下嘅。咁尤其係冬天啦，避免好似上一年咁情緒出現咁大嘅抑鬱啦。咁今集我就講住咁多先啦。咁之後嘅片咧，我都會繼續講下我呢一個港燦喺溫哥華嘅生活嘅。咁如果我亦都有啲咩活動啊，有啲咩做過啊，想推介俾大家咧，我都會拍片同大家分享嘅。咁下集再見啦，拜拜。